係啦，咁啊歡迎大家嚟到咗啦，就係微播灣區頻道嘅。咁今日咧就係呢一個星期日下晝3點鐘。嗱，咁啊3月28號星期五新開，位於 Daly City 嘅 Salamanti 中心呢一間咧就係韓國超市啊。咁啊今日咧星期日下晝嘅時間啦，哇！呢個時間3點唔係3點，係接近4點鐘啦。而家要限制人流喎，現場打晒蛇餅。我以為咧今日咧係仲係派袋啦，就係打晒蛇餅啦，估唔到啦，而家限制呢一個人流量。哇！今日真係太多人啦！睇到咧就係停車場呢度啦，停車場呢度咧都係停滿晒車嘅。呢一個人龍咧已經係排到去啦，就係轉彎嘅位置啦，仲有100米咁長嘅。我啱先咧就係開車入嚟嘅時候啦，咁而家咧就限制人流量啦。估唔到呢個韓超嘅魅力咧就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嗱，而家可能咧每一名嘅顧客要等待15至到咧就係20分鐘先至可以入去啦。現場限制人流量。咁啊，今日咧三藩市灣區天氣情況咧又大風啦，又有降雨啦。咁啊，戶外活動咧就唔係太適合嘅啦。咁所以咧嚟行商場嘅話咧就最合適啦。嗱，咁啊嚟到呢一個全新嘅韓國超市啦，應該咧就係一個就係花園嚟嘅。咁啊，所謂咧就係新市坑3日香啦，咁所以大家都排晒隊過到嚟朝聖一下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睇到呢一個顧客咧就排緊隊啦，咁排緊呢一個咧就係大門嘅位置。咁啊，現場見到有保安員啦，就喺度維持秩序嘅。咁睇睇咧就係控制住呢一個咧就係人流量啦。咁啊，太多人嘅話咧，或者都會造成呢一個咧就係危險指數喺度啦，因為咧每一個空間咧都有一個咧就係容納嘅人數嘅。即係我個人睇法咧，即係入邊嘅呢一個空間咧，就比呢個 H-Mart 咧就係更加之大咁，所以咧比 H-Mart 嗰個容納嘅人數咧應該就多好多噶啦。見到啦，現場啦，亦都係車來車往、人來人往嘅。雖然要排隊，但係啦，咁啊而家嘅天氣情況冇太陽嘅情況之下啦，都可以講咧就舒適一啲嘅。如果有太陽嘅話咧，曬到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辛苦嘅。不過亦都係一個問題喎。如果冇太陽嘅話，今日咧就咁大風啦，所以咧如果着得少衫嘅話咧，都比較寒冷嘅。我睇睇呢一個隊伍咁啊排到邊度先嚇？咁啊因為咧啱先咧揸車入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得到咧就係打晒蛇餅嘅。嗱，而家打晒蛇餅，去到轉彎位呢一度啦。哇，似乎咧排隊嘅人數都比較多。哇，究竟係咪要排1個鐘先至可以入到去咧？我諗1個鐘都唔得喎，咁多人喎，太多人啦，太多人，太多人，太多人。購物車，哇，1個鐘都唔知未必得唔得。哇，排到過嚟呢一個後門呢一邊啊，實在太長啦，排個半鐘唔知得唔得，應該1個鐘啦。嗱，我聽到咧就係現場嘅聲音話啦，1 hour 1個鐘啊，話都比較長時間。嗱，除咗咧就係出邊咁多人排隊之外咧，原來喺Salamanti中心呢一度啦，亦都有長長嘅隊伍排緊喺度嘅。大家睇睇現場嘅畫面啦，哇！咁所以咧，大家只能夠望而卻步啦。咁而都有個閘啦，就係關注喺度嘅嚇。睇翻咧就係入邊嘅顧客人數咧就唔係太多嘅。咁或者店家都想控制住呢個人數啦，俾呢一個顧客有一個最佳嘅體驗啦。
咦，見到啦，鯉魚門啦，應該即將啦會響呢一度啦就係開業喎。